家太極拳嘅掌門人咧係世界知名嘅，不過香港嘅年輕人咧有時淨係掛住打機咧就唔識啦。吳師傅今日咧就阻你好多時間嚟幫我哋拍呢個節目啦。冇緊要，係大家好。咁吳師傅啊，我想問下呢個拳館其實好多年嘅。50幾年代已經開始啦，我係第5代。係咁第1、2、3、4之前咧，我哋都係主要係教拳為主嘅。係咁一代一代。咁點解我哋會教咗100幾年拳咧？個歷史，我哋係清朝嘅滿族嘅。係咁，我哋個漢族名咧係由一個清朝嘅姓氏嗰個烏咁改出嚟個姓嘅啫。咁點解我哋有機會玩到太極拳咧？因為我哋祖先係正黃旗。咁喺公朝入邊咧，有一個所謂privilege 去俾佢學太極拳。咁學咗太極拳之後，清末之後咧，同埋楊氏啲師傅一齊咧，以教拳為生啦。因為冇官做啦嘛，咁喺市面上咧就成為咗一個喺個精武體育館入邊咧發揚我哋嘅太極拳啦。咁有一段歷史咧，我可以好快咁提一提，就係喺50年前咧，喺澳門有一段叫做吳陳比武啊。我阿爺吳公義，佢嗰時係53歲，同一個年輕啲嘅武師係32歲，係另外一個外交館派嘅。咁因為香港唔可以比武喎，咁為賑災啊，為籌款啦，就俾搞咗一個慈善比賽啦。當年叫做吳陳比武，就喺澳門。嗰個結果咧當和啦，咁啊和咗之後咧，嗰個 objective 都攞到啦，捐到錢啦，籌到錢啦。咁之後咧，就係因為嗰場比賽，就連金庸先生咧都開始寫武術小説啦。咁啊將嗰個武術潮咧提升咗。咁講起武術咧，我哋一定要多謝李小龍先生。因為當年如果唔係佢喺美國咁大力提倡嗰個中國武術，提倡咁外國人嚟講功夫，其實功夫唔係一種武術嚟嘅，功夫係即係我細個阿爺話，今天有冇練功夫？即係有冇練你嘅練功啦？咁就將嗰個功夫 label 咗去，將我哋中國嘅國粹喺北美洲大大咁提升，咁個個都對我哋嗰個中國嘅武林又多啲認識啦。我細個其實係好怕練拳，但係你係追求第二樣嘢嘅喎。我對機械好有興趣，因為我細個見到飛機，我就望住個飛機，咁對呢方面好有興趣。咁即俾我讀成咗，咁都幾好喎，可以做翻自己中意做嘅事情。係我喺航空方面發展啦，發展佢可惜就係我爸爸過身啦。過身我喺新加坡做咗幾年咧，我就要翻嚟所謂負呢個擔子啦。呢個就係我嘅所謂細個嗰個家教。唔識就唔得啦，識喎，咁我要放棄，我係做一個好大嘅 decision， 喺新加坡搬翻嚟香港個爸爸拳館。咁翻嚟之後咧，咁我有少少自己嘅構思。咁我係咪一世做功夫佬咧？係唔係咁先咧？咁我亦都有自己追求，有自己理想嘅。唔係，其實咧，我學咗嗰啲飛機工程師嘅所謂 management 啊，個 logic 啊，我將佢放咗入太極拳，解釋俾新一代嘅人識。點解我喐你會飛咗去咧？或者你喐我，點解我可以連消帶打咧？我太極拳包含力學噶嘛，哲學啊嘛，心理學啊嘛，我就將佢擺咗喺一個好有 formula， 將自己有一個 plan， 將佢點樣去將太極拳發揚光大。呢樣嘢我諗有好多觀眾唔知。吳家太極拳咧係香港浸會大學
嘅學分課程嚟嘅而家。除咗唔止啊，鄧小平先生講太之傳校之後，仲犀利啦。咁而家係我感應到一樣就係、而家好多年青人都學啦。其實而家啲年青人咧並唔係話咩廢青啊咁樣 No 因為好多咧其實好醒嘅。不過有啲人唔出聲，就唔等於咧佢冇意見，佢心裏邊咧有好多嘢，不過用咗唔同嘅方法表達出嚟。嗱，有一度我要睇睇啦。人生有幾個10年去嘥啊？如果長輩講得有理嘅啱聽，咪收下料咯；唔啱聽嗰啲，咪再去研究下咯。將你練功，唔好話淨係練太極拳啦，任何武術啦，你身體個本能個機能提升咗啦，咦 fit 咗咯喎，諗嘢都諗好啲啦。畢咗業之後，我想做咩先？哇！睇到市面上咁多成功人士。點解佢哋成功？點解有啲人唔成功咧？咁邊個唔想成功啊？係咪先？但係成功唔係咁簡單，要成功就成功噶咯喎。有自己嘅理想，有自己嘅 planning， 有自己嘅學歷。哇！而家講乜嘢都講學歷嘅。哇！你唔攞啲學歷出嚟又唔得。唉，有幾多個馬雲啦？我哋仲係講緊呢個學武術啊，各方面嘅嘢，掌握到嘅嘢其實同佢成功好似冇關係咁樣喎，係嘛？都唔係嘅，你其實武術係一個行業。我哋中國人講句創業容易守業難。咁你點樣去守咧？點樣將佢再提升高級啲咧？如果冇事業嘅，點樣創造自己事業？都係靠自己嗰個追求嘅理想。而家嘅年輕人好多時都會提出就話：個社會機會冇晒啦，你哋嗰陣時就得啦，勤力啲做嘢，或者有啲機會咧就買到樓啦，又買到靚車啦。而家咧，哇！我份雞碎咁多嘅人工，哇！望住嗰啲樓價，即係冇可能啊！咁都唔係嘅，你即係個香港個個都係億萬富翁咩？我今日買唔到啫，我10年後買唔到咩？我或者10年後又有啲轉變，邊個知道啫？自己向自己嗰個要求去進軍，做得幾多咪做幾多咯。咁多年以嚟接觸唔同地方嘅年青人，因為佢哋嚟學習，佢哋同香港嘅年青人嚟學習個態度會唔會有唔同？嗱，嗰邊嘅主流社會係外籍人士，咁佢哋嘅諗法當然同亞洲人諗法唔同啦。對學每件事咧好認真，好認真，唔好落雪落乜啊，落乜佢都嚟㗎，所以我真係年下40度我都要翻館㗎。你會實問我有冇人踢館啊，吳師傅？咁嘅，我哋唔去搞人，人哋唔會搞你。如果你出去搞事，一定要搞翻你。你自己有咁嘅名氣，人哋就會揾你嘅。唔止政府嘅機構啊、提倡健康啊、學界啊、大學啊，同埋其他一般市民想深啲研究，知道下乜嘢叫做太極拳，係唔係摸蝦咁簡單咧？哇，打得㗎，咁你軟腍腍，好似摸蝦點打啊？咁我解釋俾你聽，我哋用勁嘅，點樣去發勁，點樣去身體個腰腿功夫辦好，鍛鍊好自己身體，係，然後準備好自己嘅內容，充實自己先。當然啦，跟住先行到自己嘅理想嘅路。係，記住啊，我哋個個都會老㗎。你而家20、30歲、10幾歲，你都會有70、80嗰日㗎。咁嗰日點搞咧？係咪先？唔再要坐輪椅揸拐杖咩？係咪？咁要真係要為自己嘅將來計劃下。冇錯，所以學太極拳唔係淨係學咗一套拳咁簡單。唔止太極拳，學乜拳都係。係，即係呢個係先係正面嘅方向。當然啦，當然。多謝吳師傅。唔多謝。係，多謝。